睇樓買樓就揾港灣家幫手。Hello， 大家好，又係我華 Dee。今日咧，我哋嚟到咗呢一個澳頭呢邊嘅粵海麗江花園，亦即係我哋叫嘅粵海一貴府呢邊啦。我哋早兩日咧都帶客戶上嚟睇咗呢個盤嘅。其實咧今日想同大家拍翻嘅咧係唔係話我哋嘅示範單位，而係咧去帶大家睇睇我哋而家在售主要嘅呢一個456呢3棟樓，我哋嘅唔同嘅積數或者講同一隻積數嘅話，喺唔同嘅樓棟之間嘅景觀嘅區別喺邊度？包括咗同樣一隻戶型啊，咁喺唔同嘅朝向當中嘅話，望嘅一個景觀有啲乜嘢區別咧？咁同大家去區分翻，咁幫助大家咧更好咁樣選擇啱自己心水嘅嗰一隻戶型、嗰一隻房號嘅。OK， 咁我而家所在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粵海麗江花園嘅呢個花園裏邊，咁呢一個屋苑咧採用嘅係一個我哋嘅圍合式嘅設計啦。咁所以其實呢笪地中間就唔係好大嘅，但係勝在圍合式嘅設計，令到呢一個花園咧中間都係比較多嘅一個綠化同埋活動嘅空間嘅。咁今日咧天氣都係非常之靚，藍天白雲，再配合上呢度嘅雀叫聲咧，非常之有詩情畫意嘅。咁我哋呢一個粵海一貴府嘅話，係屬於我哋呢一個澳頭片區嘅話，一個比較生活便利咁樣嘅一個屋苑嚟嘅。首先我哋屋苑咧行落樓過馬路對面咧就有開起身嘅生鮮超市啦、街鋪食飯㗎、菜鳥驛站啊等等都有啦。行路大概500零米咧，去到我哋嘅大潤發碧樂坊大潤發發道街超市嘅。另外嘅話，亦都可以喺公擺2公里咧，去到我哋嘅呢一個大溫霸市場啦，或者咧去翻我哋嘅澳頭嘅沃爾瑪南灣購物廣場。周邊嚟講咧，生活配套都係比較齊全嘅。講翻我哋呢一個屋苑嘅話，點樣去翻香港先？首先第一種選擇咧，就係我哋去坐翻呢一個西湖出行巴士啦。喺中海酒店嗰邊咧，可以坐翻我哋嘅西湖出行巴士，翻到我哋嘅蓮塘關口或者係我哋嘅福田關口嘅。如果需要翻羅湖關口咧，就有2種選擇。呢個西湖出行巴士坐到我哋嘅大劇院轉地鐵啊，大概咧轉多幾個站嘅地鐵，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去到我哋嘅羅湖關口嘅。另外嘅話，第2種方式咧就係去翻我哋嘅大亞灣汽車客運站，坐翻我哋嘅呢一個長途客運巴士，直達咧去翻到我哋嘅羅湖關口羅湖汽車客運站嘅。OK， 45蚊嘅票價。如果坐西湖出行巴士咧就20蚊嘅票價。車程時間咧都係差唔多嘅嚇，1個小時出頭就 OK。快嘅時間咧，如果通暢嘅咧就50幾分鐘都可以到達得到噶啦。OK， 第2種選擇咧就係我哋嘅鐵路軌道啦。去翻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呢一度過去咧，大概係25到27分鐘咁樣嘅一個時間。你當佢半個鐘左右啦，25分鐘到半個鐘咁樣嘅時間去翻高鐵站。可以坐高鐵翻到我哋嘅深圳北嘅。然後喺深圳食個飯，行一行再過關翻香港又得，或者如果你住得近九龍嘅話，亦都可以坐翻我哋嘅呢一個2站，直接去到呢個西九龍落車，坐巴士翻屋企，亦都係冇問題嘅。第3種方式咧就係下之選啦，就係我哋坐地鐵啦。呢一度去翻深圳嘅14號線沙田地鐵站係會些少遠嘅，呢度坐巴士翻出去要成40分鐘嘅一個時間先去到地鐵站嚇，所以咧呢一個方式咧唔建議大家係優先選擇啦。當然如果你個巴士班次等唔到嘅情況下，或者係高鐵就唔到個班次時間情況下咧，你想隨時走但係又唔趕時間嘅情況下咧，可以去坐翻呢個地鐵。或者咧，如果趕時間就直接喺呢一邊打部車翻到我哋嘅蓮塘關口咁解咧。大概平嘅話，如果拼車嘅情況下咧，50零60蚊都有。如果我自己人多嘅話，自己打部專車咧，就120蚊左右，由100蚊到120蚊咧，都係有得選擇噶啦。人多，如果你係3、4個人一齊翻嚟一齊翻去咁嘅話，其實人均折落嚟咧，大概就係人均個幾廿蚊、20-30蚊咁樣嘅一個價錢嘅啫。OK， 都係比較方便嘅。除咗我哋嘅生活同埋交通方面嘅話，醫療配套咧都好緊要嘅。我哋出邊嘅新澳大道往下開到我哋嘅大溫霸市場斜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澳頭嘅社區醫院嚟嘅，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基礎醫療設施啦。可以喺嗰邊睇下我哋感冒發燒啊，處理下外傷啊等等嘅一啲小問題咧，都係冇問題嘅。大問題咧，去翻我哋嘅大亞灣嘅呢一個中大衛亞醫院啦，3甲級嘅醫療醫院亦都係冇問題嘅。OK， 呢一個屋苑咧就勝在佢性價比足夠高啦。依家嘅話佢做緊嘅係我哋嘅反裝修補貼咁樣嘅一個形式啦。
咁折算落嚟嘅話，咁最低咧就40零萬啦，就可以攞到一套我哋嘅3房單位啦。OK， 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咧同大家上去我哋嘅實體樓，咁我哋嘅4、5、6、3棟樓去同大家睇一睇我哋嘅唔同戶型，或者講同一個戶型喺唔同嘅呢一個房號、唔同嘅朝向當中望嘅景觀有啲乜嘢區別俾大家參考翻，好冇？好啦，我哋而家首先上到係我哋4號樓呢邊嘅，咁啊依家揀咗個中間樓層20樓下，咁啊同大家睇下我哋嘅一個4號樓嘅一個視野係點。咁4號樓呢邊咧係屬於2梯，然後5伙咁樣嘅佈局嘅。咁啊從我哋嘅01到04咧都係我哋嘅78方嘅3房1衛，咁05咧就係我哋嘅89方嘅南北通3房2衛嘅單位嚟嘅。咁但係咧05就已經賣晒咗，一套都冇噶啦喺呢一棟樓，所以咧我哋就主要同大家睇下。關注翻78方3房1衛呢隻單位嘅話，應該喺4號樓嘅話應該點樣揀啊？咁啊，首先我哋過嚟呢一邊睇睇我哋嘅呢一個01同埋02嘅區別先。咁01同02咧係我哋嘅東南向偏南向嘅，先睇下01呢一個嚇。01呢一邊嘅話，我哋出嚟嘅露台咧就係直接望翻我哋嘅一個山景嘅，不過咧就係從我哋嘅右手邊咁樣我哋側面咁樣望山嘅。OK， 嗱咁我哋就轉過嚟喺呢一邊。咁啊露台咧就行過嚟係咁樣望嘅，望翻呢一個山景嘅 ，OK。咁然後呢個露台咧，如果我哋喺右手邊響客廳行出嚟嘅話，其實就會有被呢一個面牆擋一擋。咁啊實際咧直面係望翻呢個樓景，我哋需要行到呢間房呢個方向，咁大概中間嘅位置開始咧，咁樣望過去先係望我哋嘅山景嘅 ，OK。咁呢個係01嘅主露台嘅景觀。咁間隔咧，我哋就唔逐一睇啦，就係3房1衛睇翻我哋上一期嘅一個示範單位，我哋嘅一個介紹都可以嘅。咁呢一度唯一唔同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陽光房嘅。陽光房咧，我哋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淡澳河景同埋我哋嘅虎頭山嘅一個景觀嘅。我哋行一行過嚟先 ，OK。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條淡澳河嘅一個河景。依家係20樓嘅樓層，更高啲嘅話會更加望得更加靚嘅。咁其他嘅呢兩間客房同埋主人房咧，其實都係望翻個山景嘅。嗱，我哋參考下呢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因為係比露台嘅位置咧會縮入咗少少，所以望嘅山景咧就會被擋少少。但係呢個因為個位置比露台再過咗往左走咗少少，所以嘅話又會望得即係個山望得到清少少咯，唔需要話額外被擋咁樣嚇。OK， 咁啊過去隔離嘅02呢一邊嘅話，同我哋嘅01係一樣嘅朝向嘅，主露台都係朝翻我哋嘅東南向。不過呢一邊嘅話，相對個露台望出去咧會更加冇遮擋，因為我哋一出嚟咁樣就係直接望去一整面山嘅。可以睇翻呢一邊，咁啊直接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山景嘅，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山景，無遮無擋。OK， 咁然後咧再過翻我哋嘅。呢個兩個房，主人房、客房一樣，都係望呢個山景嚇，都係望樓睇一睇，俾大家簡單睇睇啦。不過咧，主人房會俾呢面牆稍為咁樣擋一擋嘅，我哋行一行過嚟嚇，行一行過嚟。OK， 咁然後咧就係喺呢一個方向咁樣望嘅，都係望我哋呢個山景嘅。OK，咁然後咧再去翻我哋嘅陽光房。陽光房呢一邊嘅話，呢個房咧望山景會更加正啲嘅。嗱。咁直接望出去咧，完全周邊就係冇其他樓檔啦，完全就係我哋呢一個山景啦。OK， 全部都係呢個山景，一整面都係我哋呢個山景嘅。咁呢一個咧就係01同埋02嘅一個區別啦。01咧就主露台望嘅山景其實係要從右手邊，而且會比個面牆01同02嘅露台個面間隔牆咧會即係稍為遮個眼角視野，但係咧01嘅陽光房反而係望翻個河景，即係有山景望又有河景望。但係02咧就係全部望山景，無論到露台、房間定係陽光房都係望山景。但係咧02嘅望山景嘅視野會更加開揚無遮擋嘅。呢個係01同02，都係78方。咁再過嚟我哋仲有個03同埋04嘅，又有啲咩區別咧？03同埋04咧就係我哋嘅西南向嘅。OK， 喺呢一個方面。03入嚟咧，我哋先睇翻個03先。03西南向咧，其實望嘅山景會更加近，更加比02大嘅。咁都係咁樣直面望前面嘅山景嘅。OK，
咁啊，而家我哋所在係20樓，所以咧前邊會比前邊呢個德豐苑呢一個舊屋苑咧，即係啱好差唔多齊平人哋嘅屋頂嘅。如果你係要揀嘅話，建議揀高2-3層天會更加靚、更加開揚嘅。咁左手邊咧就係望翻城市樓景㗎啦。OK， 呢個就冇乜疑問啦。咁我哋包括咗隔離呢間第一間客房同露台一樣嘅，都係咁望呢個山景嘅，係啦。嗱喺呢度咁樣望過去都望得到嘅，都係呢一個山景。OK， 放大俾大家睇睇先，都係望呢個山景。咁同埋包括隔離嘅呢一個主人房一樣嘅朝向㗎啦。咁唔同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陽光房。陽光房呢一邊咧，呢個03個陽光房係冇咩望嘅。嗱咁啊可以睇到呢邊係望樓景嘅，所以就只有少少。嗱呢度係少少嘅一個山啦，唔係話好多，麻麻地我覺得呢個房間就。但係佢個露台嘅景觀咧 OK 嘅。OK， 我哋再行過隔離睇下04嘅呢一個景觀咧，又會有少少唔同嘅。嗱呢度咧04出邊自己有少少嘅一個梯間位嘅獨門獨戶嘅感覺啦喎，開始。咁呢個梯間位嘅窗咧，我哋望出去係望得到我哋嘅呢一個淡澳河啦，同埋啦我哋呢個虎頭山嘅呢個公園啦，呢個景觀都 OK 嘅，都幾舒服啊。然後再嚟翻我哋呢個露台同埋我哋嘅房間嘅區別係咩咧？睇翻露台呢一邊咧，其實咧咁樣望出去直接望嘅話，呢一個露台望出去係城市景多嘅。反而係左手邊咧偏翻嚟少少咧，係會望我哋嘅山景，當然都無遮擋嘅，因為呢一邊牆係擋唔到噶啦。咁啊就係主要望出去向左手邊少少咁多望山景，越高越開揚。咁嚟翻我哋嘅陽光房，陽光房呢邊咧又靚翻啦喎個景觀。成個陽光房咧，嗱呢個更開揚望翻我哋嘅呢個淡澳河嘅河景，係嘛？非常之靚。OK， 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個河景。如果揀高啲嘅話，就係望得非常之長嘅一段淡澳河嘅一個河景嘅，都係好靚嘅。咁啊喺我哋呢一個4號樓當中，78方佔咗4個啦。咁總共4個嘅話，我哋01到04之間咧，其實個景觀最靚。我個人覺得咧，即係話如果你又有河景又有山景，望得最靚嘅咧，其實就係01同埋我哋嘅04互認，咁啊係可以望到河景又望到山景嘅。咁但係你想話個山景同河景都望得更開揚咧，我更加傾向呢個04。不過咧就佢又有少少弊端，04係西南向，01係東南向，所以咧喺朝向景觀之間點樣去抉擇咧？咁呢個就係交翻俾你哋自己去做選擇嘅，因為呢一個每個人嘅諗法都唔一樣，係嘛？咁啊，其實樓就冇完美嘅樓嘅，樓無完樓，人無完人，即係好正常嘅，所以要睇翻自己點樣去取捨，邊一樣嘢對你更加重要啦。OK， 咁啊當然啦，我哋啱先嘅03咧，我覺得係真係。除咗望嘅山景真係好大，好開揚，但係呢個房間就差些少陽光房嚇。咁啊01、02同04，我覺得都係可以選擇嘅，主要睇翻你係中意望山景多啲，定係要有山景嘅同時又想有河景俾你望下啦，好唔好 ？OK， 咁4號樓咧嘅景觀就參考到呢度，我哋陣間過5號樓同大家睇下5號樓嘅情況。好啦，我哋而家咧移步到咗我哋嘅5號樓呢一邊啦。咁5號樓呢邊咧同4號樓有少少嘅唔同嘅。咁我哋呢一邊嘅話都係2梯5伙，但係咧我哋01同04咧就係我哋嘅87方嘅一個3房2廁，同我哋嘅嗰個88方嗰隻咧係一樣嘅間隔嘅。咁然後02同03即係夾喺中間嘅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78方嘅3房1衛嘅。OK， 亦即係話我哋東南向同西南向咧。都會各有一戶78方同埋87方嘅。OK， 我哋就先從01、02呢邊開始嚟睇。咁01咧就係我哋嘅88方3房2衛嘅。咁呢一邊嘅景觀，呢一邊嘅話係東南向啦，都係我哋嘅東南向。然後嘅話，露台景觀咧係望咩咧？01呢一邊嘅話，露台更多係望翻我哋嘅下邊嘅呢個花園。OK， 嗱我哋俾大家睇睇先。咁啊，更多係望下邊嘅呢一個花園景觀嘅。咁然後右手邊咧咁樣望過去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當然都會比呢面牆擋少少咁多嚇。然後咧，我哋再嚟翻呢一個房間呢一邊啦，咁都係主要睇翻個陽光房啦，因為呢兩間房嘅咧個景觀都係同露台差唔多嘅啦，我哋都行入嚟睇睇啦。反而咧呢間房都會擋少少喎，我覺得呢間房咧前面係望翻呢個前邊嘅3號樓。不過咧，我哋咁樣望咧，就望得到我哋嘅出邊嘅山景嘅呢個位置，但係都有少少擋啊。咁啊，行出嚟咧就行望翻我哋嘅呢個花園啦。咁然後主人房咧，
主人房就係望花園同埋我哋嘅望一部分花園啦，因為呢個位置你跨唔過去，其實都係咁樣望啦，望一部分花園，同埋咧就係遠處嘅城市樓景咁樣嘅。OK， 咁再過去隔離咧就係我哋陽光房。陽光房呢一度咧個景觀就反而有翻少少我哋嘅河景望喎。嗱呢度咧就係望翻我哋嘅淡澳河。我哋抬高少少俾大家睇。呢度咧係望翻呢個淡澳河，同埋遠處有少少嘅呢個山景望喎，係啦。OK， 咁啊呢一個係我哋嘅87方3房2衛嘅一個景觀，東南向。咁再過嚟隔離02咧，同樣係東南向，但係我哋78方嘅3房1廁嘅。咁啊先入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廚房都望到有山景喎，呢個位置都OK 嘅喎。係啦，嗱都望到山景嘅 ，OK， 咁然後再去翻我哋嘅露台啦。露台呢一邊嘅話，如無意外咧，都係望翻我哋嘅花園啦，同埋個山景啦。不過呢個山景咧，我更中意，因為佢冇前邊嗰條柱擋咗呢個位置。OK， 嗱，咁啊，因為呢度270度咁樣一個 L 型位啊嘛，咁樣全部望過去。咁然後下邊呢邊咧，同樣都係望翻呢個花園噶啦，都係望翻呢個花園。咁然後再過嚟我哋嘅陽光房啦，陽光房呢一邊嘅話，我哋嘅02又係望山景，反而會比個主露台咧望得更加開揚嘅山景嘅。當然啦，呢個護欄到時就唔好要啦嚇。咁啊睇翻呢個山景。OK， 然後再過去我哋嘅西南向睇一睇。西南向嘅話就係我哋嘅。都係0304咧，當中嘅話，我哋嘅03就係78方3房1衛。嗱呢個03，嗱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喺28樓高樓層。呢個5號樓咧，如果係你揀翻東南向，我更加建議大家揀高樓層嘅，因為前邊咧會有個我哋嘅3號樓啦嘛。咁如果係西南向咧，都高少少啦，因為前邊我哋嘅4號樓咧係有26層樓嘅，我哋要高過佢咧就會靚好多嘅。咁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山景啦，就係望山景為主嘅呢個位置。咁啊下邊就冇咩景觀望噶啦，下邊就係我哋嘅派出所嘅位置，治安所。OK， 就係咁樣嘅景觀。咁然後我哋去翻個陽光房，陽光房呢邊咧03就變翻望翻我哋嘅呢一個樓景啊。咁呢邊就真係冇咩望嘅樓景嚇，除非咧就係咁樣夾住過去望少少嘅山景嘅啫。OK。都係03呢邊嘅話就03嘅景觀主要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嘅景觀望山好靚。咁呢個係78方嘅3房1廁嘅。咁04咧又係變翻我哋嘅87方3房2廁。咁呢個梯間位同樣咧好似4座一樣，都係望出嚟可以望到呢個淡澳河嘅河景嘅。呢個環抱式咁樣嘅一個河景。咁然後嚟翻個主露台嘅話。主露台呢一邊咧，同樣係望山景，不過係有少少又係斜翻左手邊咁樣望。西南向嘅話，都係咁樣望呢個山景嘅巨幕山景。而且呢邊咧有少少有機會咧係望到呢個水庫景喎。嗱，大家唔知睇唔睇到我手指嘅呢一個位置係一個水庫嚟嘅。咁如果你喺更高少少樓層樓，呢啲一棟樓5號樓係總共32層嘅。我哋如果去到翻一個30樓左右鳳凰層30、31樓咧，望呢個水庫咧應該好靚嘅。OK， 呢度遠處，我哋依家肉眼睇比呢一個鏡頭睇仲要大少少嘅。咁啊，呢一個水庫咧就叫我哋龍尾山水庫嚇，呢一座山叫做龍尾山，都好靚嘅呢個景觀。好，咁啊，陽光房呢邊就靚啦。陽光房嘅話係望翻咗我哋嘅呢一個淡澳河嘅河景同埋呢個虎頭山公園。哇！呢個景正，我更中意呢個景，真係〜超級正，超級無敵呢個景嗱，放翻細啲俾大家睇啦，咁樣去睇呢一整段河，哇，盡收眼底，超級舒服。對面就係我哋呢個虎頭山嘅森林公園同埋呢支塔，呢個景觀望落去正喎 ，OK 喎呢個灣位，係咪 ？OK， 咁我哋再過去睇埋隔離嘅，冇啦，係喎，我哋西南向睇完啦。西南向都睇完啦，咁啊03同埋04區別就係一個係只有望山，呢個係望山兼望河，
咁其實綜合睇落嚟咧，都係01同埋04嘅景觀更加靚。當然02咧，02嗰個赤鱲北方咧都 OK 嘅，我覺得嚇嗰個景觀望山都係幾靚下，而且又有我哋嘅少少嗰個河景可以望得到啦，係咪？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兩棟樓之間去對比咧，我覺得5號樓比4號樓咧會更勝一籌少少嘅。OK， 咁然後仲有一個6號樓咧，我哋就過去睇埋佢，因為呢一棟我哋有個05咧，又係89方嘅南北通，但係又已經賣齊咗啦，所以如果要揀呢隻89嘅南北通咧，其實都係要去翻6號樓嘅。咁啊6號樓咧，其實就係我哋成個樓王單位咁樣嘅一個位置啦，係比較正中央望嘅。咁啊當然嗰個邊價錢咧亦都會貴翻些少嘅。OK， 我哋再移步到6號樓去睇一睇。好啦，我哋依家咧就移步到咗6號樓呢邊嘅。6號樓同我哋4號樓、5號樓咧都有啲唔同嘅。呢一邊嘅話係變成咗2梯4伙咁樣嘅佈局。咁喺我身後咧就係我哋01同埋02係我哋嘅87方嘅3房2衛嘅。咁然後咧喺呢一邊03同埋04咧就係我哋嘅獨門獨戶嘅南北通。03係89方嘅一個南北通雙露台戶型。咁我右手邊嘅呢一個04咧就係我哋109方嘅南北通4房雙露台戶型嚟嘅。OK， 咁然後呢一棟樓嘅話，佢依家咧有啲樓層，佢有啲樓層係鎖咗門嘅，所以陣間我哋會揀幾個唔同嘅樓層去睇嚇。咁先睇下呢個，我哋依家新菜係呢個26樓，26樓，然後咧就睇我哋嘅呢一個01同埋02，即係我哋嘅87方嘅3房2衛。嗱，我頂住先行行先嚇。呢個消防門佢會自己關埋嘅。好，咁啊，先睇下呢個01先。01咧，我哋直入主題入嚟望嘅話，係睇下望咩景觀先啦。咁露台呢一邊係朝正南嘅，朝正南向呢邊。咁然後嘅話係望翻我哋嘅呢一個山景嗱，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山景。咁同埋呢邊都係有啲山景望嘅。咁然後正前方下邊咧係我哋嘅花園景觀嚟嘅，係望花園嘅。OK， 咁呢一個87方咧就同我哋88方嗰隻示範單位係一樣嘅，個長露台隔離係連通住我哋一間房嘅，有個玻璃趟門咧可以出得嚟嘅嚇。佢依家關埋咗，我拉唔到喺出邊啊。咁啊入翻去睇下嗰啲房間同埋陽光房嘅景觀先。呢邊呢棟樓咧同我哋4號樓、5號樓有啲唔同啦。01咧變翻成我哋係望唔到河景嘅陽光房嚇，同大家睇下先。嗱，呢個陽光房咧。條河離我哋其實遠咗好多，係望唔到，反而望咗下邊一堆村屋嘅。咁其實你話望咧，一定望咧都有少少嘅河嘅，嗰個位置夾住有少少嘅河望到，但係就即係冇乜必要啦。呢個講真嚇。然後呢個陽光房咧就好處係樓間距大翻咗嘅。OK， 咁然後呢一個房咧就我哋啱先話連住我哋露台嘅呢間房，有個推拉窗出得去嘅呢隻戶型嘅話，即係同88方嗰隻係一樣嘅。咁呢度咧望過嚟，我哋行過嚟先。遠處咧都係望山景，都係望山景嘅呢邊，都係望翻我哋呢個山景。咁然後去翻我哋主人房咧，其實就望唔到幾多山景喎。主人房咧會係望翻個花園，或者都有山景，不過咧係即係俾前邊啲樓咁樣擋一擋，然後咧就零零散散咁望一部分山景啦，係咪啊？嗱咁樣去望嘅，咁就零零散散即係望到少少嘅一個山景嘅頂啦，然後主要就望翻下邊嘅呢一個花園，望翻呢個花園嘅一個情況啦。OK， 咁然後我哋再行過嚟隔離睇下02嘅單位。02咧反而個陽光房有河景望翻。嗱，大家記唔記得回憶翻下我哋喺啱先呢個4號樓、5號樓01同04係有山景同埋河景望嘅。咁翻呢邊咧係01冇咗河景望個陽光房啊，變翻咗咧露台係望山景。陽光房冇嘢望，咁然後02咧反而調翻轉咗。02咧我哋露台係望花園、望山景。嗱，先望個山景先，係啦，望咗個山景，然後再望下邊咧係我哋嘅呢一個花園景。OK， 咁啊都係同隔離另一個主露台嘅景觀就差唔多嘅。咁唔同嘅地方咧係有呢個陽光房啦。陽光房呢一度咧02變翻咗望河景喎，咁樣翻去望河景。大家會發現就唔同啦。呢度就係望河景嘅。OK， 呢一段當然啦係有少少俾我哋嘅後邊大戶型89方同埋呢一個隔離嘅5號樓夾住咁樣啦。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01同埋02正南向嘅一個景觀嘅。咁然後我哋89方同埋109方嘅
雙露台戶型咧，同大家上去再揀另外樓層去睇睇。好啦，咁我哋嘅03單位呢一個89方咧，我哋就上咗嚟28樓嘅。咁呢一度獨門獨戶喺梯間位咧，都可以望到出邊好長一段嘅河景喎。哇！呢個景觀正喎。好，咁我哋再入去睇下個單位入邊咩情況先，望一望。嗱，咁入到嚟呢一度咧，南北通雙露台真係好扯風依家。咁我哋嘅呢一邊北向嘅呢個副露台，咁呢一邊咧都係望翻非常開揚嘅一個河景啊，好正啊呢個景觀啊。OK， 呢度咁樣轉入去俾大家睇，環抱式嘅河景，哇，正喎，呢個 OK 啊。對面仲望埋呢個虎頭山公園喎。咁啊，再過嚟咧，我哋嘅主露台呢一邊南向主露台，然後咧就係望山景。不過呢個山景冇條河咁靚，因為俾兩棟樓夾住咗啊，咁樣去望嘅。OK， 係望翻都有，即係都幾闊下嘅呢個山景個面，比較即係比較近嘅感覺。但係咧係通過兩條罅咁樣望過去，我覺得有少少係冇前邊嘅呢個咁好睇啦。我都係想望多眼呢度啊，因為呢一度咧其實除咗個河景咧，遠處嘅山景都係望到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做主露台反而仲正，只不過呢個朝向係北向咁解，睇你介唔介意啦。嗱，咁啊遠處都係有山景望啦，呢度延綿不斷嘅呢個獅子山嘅山景，咁同埋呢度下邊就係我哋呢個河景啦。OK， 咁啊房間嘅話，房間咧就佢唔係全部放埋一邊嘅，咁喺呢一邊我哋89方嘅陽光房咧都係望河景，同主露台一樣啊，同主露台嘅朝向一樣嘅，都係呢個北向。望翻呢個河景啊，呢個位置夠闊啊，唔使放大啦。咁然後咧，我哋呢一邊呢個兩間房嚇都係望山景，同埋呢一間主人房，同埋呢一間主人房。不過呢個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出邊呢一個護欄擋板有少少遮擋下，我哋過嚟呢度睇，呢度睇。OK， 咁呢度都係望到個山景。大概嘅景觀咧就係咁樣嘅89方嘅話，咁啊當然啦，你揀得開揚、揀得高嘅話，開揚咧更靚啦。呢個景觀就啊，每個戶型都有自己嘅特色，睇你去點樣去選擇啦。OK， 然後我哋再上一個30樓，同大家睇埋隔離嗰個04嘅戶型，好唔好？好，再睇埋我呢一個30樓嘅04單位嚇。咁04單位呢邊咧就係我哋嘅109方，然後南北通4房嘅戶型嚟嘅。OK， 咁出嚟睇下我哋呢個景觀露台先。嗱，呢個景觀露台咧都係望埋我哋呢條呢個淡澳河嘅嚇。嗱，咁樣俾大家睇下，非常之開揚喎，呢個感覺好舒服喎。嗱，咁啊再翻嚟我哋嘅主露台。主露台呢一邊望咩景觀咧？主露台其實係望花園更多啲啊，下邊係望花園。OK， 俾大家睇睇先。咁啊，同埋咧遠處嘅呢個少少山景啦，即係唔算話完全好巨幕山景咧，因為呢度有啲樓遮擋，畢竟。咁然後嘅話嚟翻房間，其實入門位旁邊咧會有一間房嘅，但係呢間房咧就冇咩望嘅，其實咧就係會即係擋到俾嗰面牆。不過你行入嚟望嘅話，行入嚟望咧呢度其實就望到少少嘅花園嘅咁樣望。嗱，咁我哋咁樣望落去咧就望到花園嘅。但係就都會擋少少嘅嚇，不過呢間房好就好在佢採光都唔算差。咁然後再嚟翻呢一邊咧，因為4間房嘅，咁啊呢兩間房咧都係一樣，同露台正南向望我哋嘅花園，同埋遠處嘅經住呢個樓望呢個山景啦。啊，呢邊都係。咁啊最重點就係我哋呢個陽光房啦。重點係呢個陽光房，呢個陽光房咧先係109方最正嘅地方嘅，嗱完全咧環抱式嘅一個咁樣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感覺嘅，啊完全望晒呢一條河，正喎呢個景觀，而且非常之開揚呢個位置270度，雖然周邊咧都係有啲自建房啦，咁但係你揀高樓層咧，佢哋完全就係低處嘅。好細嘅一個感覺啦，完全真係唔會遮到你嘅視野，正就正在呢度位置啦。OK， 好啦，同大家睇完咗我哋嘅4、5、6、3棟樓嘅唔同嘅朝向
唔同嘅戶型，同埋咧喺同一個戶型當中唔同嘅房號嚇，佢嘅一個景觀視野區別係點個樣啦，亦都方便翻大家去區分，方便自己咧參考自己心頭號係點個樣嘅。OK， 咁然後呢一度咧同大家簡單復盤總結翻下我哋粵海一貴府現時嘅一啲情況先啦。咁依家咧做緊嘅首期咧大概係3至7萬蚊咁樣嘅一個首期區間嘅。咁價單咧依家係要睇翻我哋嘅一個送裝修補貼嘅，佢係會睇翻每一個戶型唔同房號、唔同樓層咧，佢嘅一房一價贈送嘅呢一個反裝修補貼咧，都係會有啲區別出入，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統一每個平方咧就贈送800蚊咁樣嘅一個裝修補貼啦。所以嘅話，我哋可以簡單講翻下，如果返完裝修補貼之後嘅一個毛坯價錢嚇，去俾大家參考翻嘅。咁如果揀翻3、4、5號樓咧，就價錢咧去翻到一個5400到6500咁樣嘅一個呢個價錢範圍嘅，係我哋嘅返完裝修補貼之後。折算落嚟咁樣嘅一個價錢嘅 ，OK， 然後咧3、4、5座啦，係我哋嘅6月份左右咧就去交收嘅。咁然後如果揀翻呢個6座呢一邊，我而家所在嘅呢一個咧，佢就有89方同埋109方嘅南北通雙露台戶型啦。咁啊呢一邊嘅話個價錢就會貴翻些少，去翻到6200到7000蚊咁樣嘅一個折後均價嘅。然後嘅話呢一邊嘅交樓時間亦都會耐翻少少，去翻到今年嘅年底嚇先至去進行交付嘅。咁而家我哋粵海一貴府使用嘅咧，亦都係我哋粵海自己嘅物業嘅2個2一個平方啊 ，OK。咁啊粵海一貴府呢個位置咧，就係成個澳頭嚟講咧，都係為數不多，同埋龍柏花園咁樣係即係現時新盤嘅選擇嘅。然後嘅話，生活又比較便利嘅一個樓盤啦。咁粵海一貴府咧，落樓行過馬路對面咧，就有我哋嘅生鮮超市、菜鳥驛站、食飯嘅地方。咁周邊1、2公里咧，有我哋嘅南灣購物廣場沃爾瑪啦。咁同埋咧，有我哋嘅呢一個大溫巴士場啦，有我哋嘅呢一個中海酒店嗰邊啲商圈啦。咁如果你去交通方面咧，可以坐翻我哋嘅一個西湖出行巴士翻蓮塘口岸同埋福田口岸啦，20蚊嘅票價嘅。咁又或者咧，坐翻羅湖口岸咧，可以去大亞灣汽車客運站坐翻我哋呢個長途巴士45蚊嘅票價，翻到羅湖汽車客運站亦都 OK 嘅。咁第二種選擇亦都可以坐翻我哋嘅高鐵啦，喺呢一度打部車去惠陽高鐵站，咁啊20零分鐘嘅時間去到高鐵站，坐翻去我哋嘅深圳北，亦都係20零分鐘。咁啊總計咧大概就係40零分鐘咁嘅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北噶啦，當佢50分鐘啦 OK。咁然後如果你係要翻到我哋嘅呢個西九龍咧，坐2站啊，咁啊喺高鐵站坐到西九龍大概係1小時06分，咁再加埋呢一度打車過去嘅時間咧，咁啊當佢係個半鐘啦，就翻到西九龍咁樣嘅一個時間啦。OK， 咁啊呢一個範圍俾大家參考翻嘅。咁我哋粵海一貴府大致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啦嚇。咁啊相信睇完呢一啲景觀之後咧，我哋各位朋友仔對粵海一貴府嘅情況亦都更加了解，更加知道唔同嘅戶型嘅景觀應該點樣去揀啦嚇。咁如果有興趣對呢個粵海一貴府想過嚟實地考察嘅話，嗱臨約翻話啲嘅時間同你我哋去關口車你過嚟實地去考察啦。咁當然你有呢個需要想體驗翻我哋嘅地鐵或者巴士嘅車程過嚟係咪真係咁方便嘅話，我哋亦都可以去翻到對應嘅車站、地鐵站去接送你，亦都係 OK 嘅啊。咁我哋就事先去溝通好就 OK 啦。咁有需要嘅話，記得掃描上方 QR code 或者嘅話打我下邊呢一個滾動字幕嘅呢個電話，亦都可以入線到我 WhatsApp 同埋微信同華啲呢邊去溝通，攞翻詳細嘅資料嘅。咁然後有時間嘅話，我哋就同你約個時間接你過嚟實地考察，睇下周邊嘅環境，睇下我哋周邊嘅配套，同埋睇下我哋實體情況望落去嘅景觀啦。OK， 今期節目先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